嗱，粉絲們啊，今日我又同阿靚女講謝咧。喂，你係邊個？我係 Jessie 啊，趙翠怡啊。係啊，嗱，今日咧就嚟咗佢呢間公司呢度好靚嘅喺亞士厘道啊，到時話個地址俾你聽。不如我哋睇得個環境先好嘛？哇，係啊！哇，5600尺呢度，係咪好靚咧？好多花㗎，影埋啲靚花先。你睇，哇！你啲環境呢度係我哋好多花，係啊。嗱，呢個領導嚟㗎。係啊。呢個係大領導啊。聽日開張啊！聽日開張啊！哇，犀利！今日就送晒啲花嚟咯。你後面有盆花好勁啊，影下先。係啊，好，你又點啊？好勁啊！哇，我哋啲全海景啊，使唔使影下個海景？嚟，你話影咩影咩啦？睇煙花㗎，我哋呢度。哇！遲啲過嚟睇煙花啊！遲啲過嚟可以睇煙花，即係咧有煙花嘅時間咧，可以睇煙花全景。嗱，大家支持我嘅粉絲咧，記住留意多啲我哋嘅視頻啦。往後會介紹呢度嘅地方俾大家。佢呢度除咗靚之外咧，仲有好多活動㗎喎。喂，我哋過嚟呢邊睇下呢度先啊！唔好介意啊！嗱，我哋一路嚟呢度有一個好大嘅呢個叫做咩啊？梳洗化妝間啊，可唔可以講 ？Experience Space 啊，即係體驗嘅空間啊。哦，嗱呢度好靚嘅。俾我哋咧體驗一啲全新嘅黑科技嘅搽就整容效果嗰啲咁嘅護膚品咧，塗抹式微整形整容護膚品。最重要咁用完之後，嗱睇下一條紋都冇啊！嗱你睇咪你咪有啲差。嗱而家我就差啲，我就差少少，我遲啲就俾佢搞下點樣搞翻靚仔翻嚟啊！咁啦，係啦，冇晒嗰啲巢粒突鬆斑揼對啊，都可以。不過佢哋呢度咧個個咧啲皮膚都好鬼靚㗎，唔知點解，所以我就要跟佢學習下呢樣嘢，呢個先重要啊！畢竟我哋啲年紀咧，如果唔搞一搞皮膚咧，都唔知搞乜好啦嚇。係啊，要啲皮膚即係要好光亮啊，又去晒啲咩咧黃面婆嗰啲黑氣黃氣啊，咁就又叫咩咧有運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嘅皮膚啊交俾阿 Jessie 㗎咯喎嚇。我要跟你做 YouTube 啊，同你鬥。揾得鬥多好冇？哎呀，哎呦，呢個靚女真係挑戰下你先，真係麻煩啦。好啦，嗱，往後咧，我哋會介紹多啲呢度俾大家睇下，大家記住留意我哋嘅視頻啦。呢度講到呢度，拜拜。